你大聲嗌啊，引我哋出客廳，然後暗中叫人偷咗嗰盞鑽石燈，快如閃電啊！普通人就唔得嘅，不過咧，不明飛行物體你就有辦法做得到噶啦。有冇搞錯啊？有乜理由係？唉，你冇喐啊！喂，你千祈唔好輕舉妄動啊！佢係我屋企嘅老工人，一向啊對我忠心耿耿，唔會係佢咧。老先生啊，人不可以貌相啊，你唔好咁信任啊！唉，華生，你逼供啦！咪住先，係咯，係邊個啊？保護過去同未來歷史，為世界救星，罪惡小女兵1號。我就係2號啦。你扮得幾似喎，假福爾摩斯？唔該，你露出本來嘅面目啦。哎呀，我哋嘅遊戲咧，似乎要結束咯喎。不過咧，我好想請問聲啊，你哋有咩證據證明我係假嘅福爾摩斯咧？好簡單，我就係證據啦。哼，麻煩晒你哋啊，佢哋穿晒大煲。哎呀，既然穿咗煲啦，我冇辦法啦，唯有壁虎跳牆咧。係忍住啊！哦。哎呀，雲象啊，我忍無可忍啊，又要用機械嚟解決啦。啲估啊真係越嚟越唔似樣啊！有嘢睇啊！奇怪啦，去咗邊度啦？唔見佢㗎。唔通就咁俾佢哋走咗去？地底下邊好似有啲嘢衝上嚟喎！哎呀，好犀利啊！忍住啊！好大啊！見唔見啊？係雞泡魚同陀螺甲蟲混合機械嚟，叫做咧雞泡陀螺機。哇，估唔到佢威力都幾犀利喎！嚇到我腳都軟埋啊！哈，你又幾叻仔喎，識估，居然諗埋晒啲古靈精怪嘅嘢。我仔啊，從來未試過咁興奮嘅。總之今日咧就係大日子嚟嘅。係啦，你今日個威力攞滿分啦嚇！咪走啊！我都唔知得唔得啊！即管試下。唔得啊，光仔，一啲反應都冇。奇怪啦，好啦，繼續再試過。